大家好，我係 Miss 花梨，今日會同我嘅小助手 Ellie 同大家一齊畫聖誕老人。你哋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就開始啦。首先，我哋要畫一個橢圓形，做聖誕老人嘅鼻。畫完個鼻，我哋會畫兩邊嘅鬍鬚俾佢。呢兩撇鬍鬚呢，有啲似畫葉咁樣嘅喎。畫完鬍鬚，我哋喺鬍鬚嘅上面畫兩條彎彎嘅線，好似括號咁嘅。跟住我哋就開始畫頂帽啦。頂帽呢嘅下半部分好似一嚿雲咁嘅喎。畫完嚿雲，我哋開始畫帽嘅頂部。帽嘅頂部呢，好似一座山咁嘅喎。我哋由下面向上，再向下，再喺另一邊畫條短短嘅線，最後畫一個圓圈，將佢哋連接埋一齊。咁就畫完頂聖誕帽啦。我哋而家開始幫聖誕老人畫佢長長嘅鬍鬚，亦都係畫好多曲線，可以自由啲創作嘅。畫完鬚啦，我哋開始畫佢嘅身體。首先我會畫佢嘅左手，好似寫緊數字7咁。左手邊呢就係倒轉咁寫，右手邊呢就好似我哋平時寫個7字咁樣。寫完兩個7字，我哋就畫手袖邊。兩邊都畫一條直線。畫完手袖，我哋就畫佢嘅手套。首先畫手指公，再畫一座大大嘅山，連接到去手袖嘅位置。另一邊都係一樣，手指公，跟住一個大山。兩隻手畫完啦，我哋開始畫聖誕老人嘅身體，因為聖誕老人係肥肥地嘅喎，所以我哋會畫兩條向外嘅斜線，然後將呢兩條斜線連接埋一齊。咁件衫就畫完咗啦。我哋要喺件衫上面加一條皮帶，皮帶嘅畫法都好簡單，只需要畫兩條彎彎地嘅線，跟住喺中間再畫兩條直線，就係嗰一個扣嘅位置啦。依家我哋開始畫腳。畫腳，首先我哋畫3條線，最左係一條斜線，中間係一條長啲嘅直線，右手邊亦都係一條斜線。跟住我哋畫對鞋咯喎。
再喺每一隻腳畫2條橫線。咁樣我哋就差唔多完成啦。我哋畫2個橢圓形做佢嘅眉毛，然後我哋畫2個黑色嘅圓形做聖誕老人嘅眼睛，最後畫一個微笑俾佢。咁呢個聖誕老人就畫完啦。小朋友，你哋都可以更改聖誕老人嘅表情㗎喎。畫完之後，我哋準備有顏色啦。首先我會有紅色，紅色可以用嚟油聖誕老人頂帽、佢嘅鼻、衫同埋褲。小朋友記得游嘅時候唔使心急，慢慢游。游完紅色啦，我依家會用肉色游佢塊面，然後我會用深灰色游佢嘅手套、皮帶同埋對鞋。最後我用金色游咗聖誕老人嘅皮帶金屬扣。咁呢個聖誕老人就完成咗啦。唔知你哋又鍾唔鍾意呢？歡迎喺下面嘅網站同我分享你哋嘅作品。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如果你哋鍾意 Miss Farley 今次嘅教學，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